小朋友，今日同你講一個聖經故事，叫做耶穌進入耶路撒冷。耶穌同埋門徒將近喺耶路撒冷，到咗伯法其喺橄欖山呢一度，耶穌就打發咗兩個門徒，就同佢哋講：你哋去到對面嗰條村嗰度，就會睇到有一隻驢喺嗰度，仲有一隻小驢子，亦都喺嗰度一齊。你哋就解開佢哋，然後就帶佢嚟呢度啦。如果有人對你哋講做啲乜嘢啊，你哋就話主要用佢，嗰個人就會即刻俾你哋帶佢嚟噶啦。你哋去對面村子嗰度，會睇到一隻驢同埋另一隻小驢係埋一齊。你哋解開佢哋，牽到我呢度嚟。若果有人對你啲咩，你哋話主要用佢，呢個人必立時俾你攞走。小朋友啊，你哋咁樣聽落呢，係咪覺得好奇怪呢？似乎耶穌已經係準備好要騎呢隻驢進入耶路撒冷啊，所以呢，已經準備好噶啦。而呢兩個門徒亦都照耶穌嘅吩咐就去咁樣做喎。好奇怪，竟然真係喎。當佢哋牽呢兩隻驢嚟到耶穌嗰度嘅時候，嗰個人亦都俾佢哋解開呢兩隻驢，就俾佢哋帶走啦。小朋友係咪好奇怪呢？於是乎，呢兩隻驢亦都嚟到耶穌面前。耶穌就騎上呢隻驢嗰度，就準備進入耶路撒冷城啦。當耶穌騎上呢隻驢嘅時候，佢哋一路行，好多人就將自己嘅衣服鋪喺地上面，歡迎耶穌喎，亦都將棕樹枝鋪喺耶穌行嘅路上面喎。眾人亦都大聲喺度呼喊喎，和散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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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歸於大衛嘅子孫。和散那，和散那，歸於大衛嘅子孫。奉主名來的，是應當稱頌的。奉主名來的，是應當稱頌的。願你們平安。就係咁樣，小朋友啊，眾人都喺度呼喊歡迎耶穌啊！你知唔知道和散那係咩意思呢？和散那呢喺當時係希伯來語嚟嘅，就係講緊拯救我哋。而且呢，當耶穌進入耶路撒冷，眾人嘅歡呼聲呢，就係和散那歸於大衛嘅子孫，亦都變成呢慶祝嚟噶，係讚美彌賽亞嘅歡呼聲嚟噶，將榮耀歸俾天父，就係咁嘅意思啊！所以佢哋就喺度歡呼和散那，和散那啦。小朋友啊，耶穌進入耶路撒冷，亦都係意味着耶穌準備要做一件大事啊！就係耶穌要準備呢嚟到釘十字架，咁所以呢，佢哋就歡呼，希望呢耶穌能夠拯救佢哋喎。小朋友啊，耶穌進入耶路撒冷呢個故事，亦都係講緊呢我哋嘅耶穌，佢呢好謙卑。耶穌就係要嚟到幫助我哋，拯救我哋噶，因為我哋冇一個人呢係完美嘅，所以耶穌就要進入耶路撒冷，準備捨去佢嘅生命嚟到幫助我哋，拯救我哋噶。好啦，小朋友，我哋呢個個願意跟隨耶穌，相信耶穌，我哋就可以得蒙呢一個嘅拯救噶啦。
好啦，小朋友，今日呢，耶穌進入耶路撒冷呢個故事好唔好聽呢？現在我哋又再問問題嘅時間啦。第一條問題，耶穌嚟到呢個城，佢準備要進入呢個城啦。記唔記得呢個城嘅名叫做乜嘢名呢？係啦，小朋友，你哋好留心聽喎，呢個城就係叫做耶路撒冷。第二條問題啦，耶穌吩咐兩個門徒去對面嘅村莊嗰度，叫佢帶乜嘢過嚟揾耶穌啊？係啦，小朋友，叫佢呢帶一隻驢同埋一隻小驢過嚟耶穌嗰度喎。第三條問題啦，咁耶穌去進城嘅時候，騎住一隻乜嘢嘅動物呢？係啦，小朋友，耶穌呢，佢係好謙卑噶。佢呢，雖然係拯救主，亦都係君王。君王係要騎馬嘅，不過耶穌就選擇騎一隻驢進入耶路撒冷，亦都係代表我哋嘅耶穌係好謙卑、好溫柔嚟到進入耶路撒冷，嚟到幫助我哋噶。小朋友，你哋答得好好喎。第四條問題啦，耶穌進入城嘅時候，好多人喺度歡呼，拯救我哋啊！亦都呢係讚美我哋嘅神，將榮耀歸俾我哋嘅神。好啦，呢句說話喺當時嚟講呢，係希伯來語嚟嘅，係有3個字嘅。佢哋喺度歡呼邊3個字啊？係啦，小朋友，你哋呢好留心，亦都好記得喎。佢哋就係喺度歡呼和撒那，和撒那。係啊，你哋呢亦都好留心聽故事喎。好啦，問問題時間已經完咗啦，下次再同你講聖經故事啦，拜拜。